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惠州小網王招兒。我哋而家咧就係到咗亞博，即係嗰個世界廣場噶啦吓。佢下低咧又係一個商場吓，即係大家都望得到啦。呢度都係細蚊仔玩噶啦，呢度都要即係各行各業都有噶吓。呢個商場又好，有蘇寧電器啦，呢度有美甲啦，呢啲就係小窄路啦，呢度仲有嗰啲洗腳都有噶吓。即係呢度商業街咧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嚇。呢度都係雞鋪咧，都係開齊嘅嚇。同埋咧，嗰邊咧就係長通希園，對面咧就係大潤發。即係呢度呢個黃色嘅路咧，就係嗰個金卑南灣嚇，對面就係金卑南灣嘅啦嚇，就係咁樣。即係呢度直行過去咧，對面咧就有一個市場嚇，嗰度有一個市場啦，農貿市場咧，嗰度好多嘢買㗎嚇，就係呢度嗰個街口㗎啦嚇。嗱呢邊咧都係有好多嘢食㗎啦嚇。即係烤魚、貴州嗰啲火鍋，呢度嚇呢條街都好多嘢食噶嚇，同埋呢度呢個天虹啦，廣東國際啦，佢呢度咧就有一個鎮歌茶樓嚇，即係24小時開噶嚇。呢邊仲有嗰啲必勝客同埋呢啲茶，即係嗰啲茶室噶啦嚇，用咖啡啦都有噶嚇，大家都可以揀一揀一望噶嚇。嗱呢度咧就有提球室啦，即係呢度有提球室，呢度有4大商場噶嚇，呢度有4大商場嚇，即係呢個地方咧就好方便嚇，同埋嗰邊咧有個菜市場啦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噶啦嚇。嗱呢條街咧都好旺嘅，大家嚇。我哋而家咧就係4點幾嚇，即係4點半咁樣嚇，4點半啦嗱，呢度都好旺噶嚇。呢啲有剪頭髮噶啦，同埋呢度有美甲噶啦，做美容噶啦。嗰些麻辣燙啦，嗰些小食呢度仲係有啦，即係頭髮都可以呢度都有整嗰啲嚇，即係呢度嚇都係有美甲，呢度有好多，呢度剪頭髮，呢度係潮汕燒魚㗎，呢度就係買生果啦，有螺螄粉啦，呢個就係亦都係理髮店嚇，呢度好熱鬧㗎嚇。呢間鋪咧要係買生果㗎嚇，呢間鋪要係買生果㗎，呢度係豬腳飯。呢度係羊肉粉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嚇。即係呢度有燒鵝黃，大家可以望得啦。呢度都係有燒鵝黃，睇起上嚟幾靚喎，應該好好食嘅喎。嗱，睇上嚟都好靚，應該好好食。呢度就係有殺豬粉，呢啲乜都有嘅啦。嗱，呢度仲有埋整鴨嘅啦，整鴨即係美鴨。呢度咧有一個錢大媽啦，即係呢度有錢大媽咧，唔買隔夜餸嘅嚇，唔買隔夜菜嘅嚇。呢度係從前特色啦。呢度咧仲有即係做美容噶啦，呢度真係好旺，應有盡有。呢一排大家都望得到嚇，都係開齊噶嚇。呢度又係咩正宗龍江豬腳飯噶啦嚇。呢度有重慶麵館，嗰些小食有武漢熱乾麵啊。呢度各式各樣嘅特色真係多得不得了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咧上咗呢個單位，介紹一套咧南北通途120幾平方，3房2衛2廳後裝歐式。大家我而家咧從入戶講起啦，好嘛？我哋而家入到呢啲咧，即係呢個入戶咧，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地方嚇，得你一戶用得到嘅嚇。即係呢度咧就係可以擠嘢，即係睇你自己點樣利用。你或者擠一個鞋櫃啦都得，即係呢個位係高嘅嚇，你自己中意點樣利用都 OK 嘅嚇。呢入到嚟咧，呢度咧就係即係一個門咧就係實木門，即係鎖咧都係嗰啲普通嗰啲鎖嚇，係咁樣嚇。呢度咧佢就係做咗一個鞋櫃嘅啦嚇，就係咁樣嚇。即係呢個位咧都好大嚇，第時你中意做大啲咧，唔用呢個都得，用呢個咧都 OK 嘅嚇。佢呢度咧都係仲可以即係擠啲嘢嘅嚇，即係仲有好大嘅地方都可以利用到。佢成個裝修咧都係歐式嘅款嚇，佢入到嚟咧係一個玄關嘅嚇。即係都係即係歐式嘅，大家都可以搞得到嚇。呢啲咧就係大理石嘅嚇，呢啲都係大理石，大家可以望得到嚇。呢啲都係大理石，即係成個就係歐式款啦。嗱呢度咧入到嚟呢邊咧，佢都係一個門嚇，即係嗰啲圓嘅嚇，即係一個圓形咁樣。呢啲都係歐式為主啦嚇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嚇。今次我哋入到嚟呢邊咧，就係第一個就係工位嘅啦嚇。呢個工位咧，其實佢都係好大嚇。呢個工位都有要4.5個平方咁樣，呢度咧其實可以做一個咧，就係嗰個乾沙分離，個乾沙分離都夠位嘅啦，
即係睇你而家咁樣都 OK， 睇你自己點樣利用。呢度都係嗰啲配齊嘅啦，啲嘢㗎啦，毛巾架啦，同埋呢啲花灑啦，都係配齊嘅。馬桶啦，呢啲啦嚇，仲要做埋呢啲啦，同埋即係洗面盤啦，係圓嘅啦。即係下底咧就唔可以擠嘢啦，就係咁樣嚇。即係第時如果你中意做，唔中意做可以換咗佢嚇，好似而家咁樣都 OK 嘅嚇。即係工位嘅情況就係咁樣㗎啦。嗱，今次我哋出得嚟咧，我哋就先講下嗰個即係嗰個餐廳同埋嗰個廚房㗎啦嚇。嗱，呢度咧佢就係一個餐廳位啦，即係好大一個圓形嘅，你哋都係大理石嘅嚇。即係你而家咁坐咧，又呢張台咧，我覺得好，呢張台好大嚇。其實佢呢啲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咧，如果開間咧咁講咧，都要3.5米嚇，即係要3.5個開間咧。但係佢呢張台咧就好大，就係即係顯得咧喺呢度咧就好似好窄咁。其實呢張台我覺得太大啦嚇，即係而家坐5、6個人都冇問題。如果咧即係計咗個細一張台咧，或者坐7、8個人嚇，90個人都 OK 嘅嚇，即係呢個位。嗱，大家都望得到嚇，呢啲全部都係 O-C 嘅啦，成個都係 O-C 嘅款嚇，呢啲都係吊咗頂嘅嚇，即係做咗造型咁樣。嗱，今次我哋睇下嗰個廚房啦嚇，呢個廚房咧就係呢個 U 字型嘅廚房啦。嗱，呢度咧都係 O-C 款嚇，即係吊櫃啦、地櫃啦、大理石灶台啦，同埋抽油煙機啦、煤氣灶啦，同埋消毒櫃啦嚇，即係呢啲咧佢都係用咗一排嘅啦。呢度住應該都住咗2、3年、3年嚇，至少都要3年。但係咧佢都係保養得幾好，都好企理嚇，即係乾乾淨淨嚇，即係保養得好企理嚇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啲咧用咧或者都用得到，但係咧如果想靚啲咧，呢啲都冇用啦嚇，可以自己換咗佢嚇咁樣噶啦。今次我哋而家咧就係入咗即係第二間咧陽台嚟噶啦，即係靠住嗰個餐廳嘅陽台邊嚇。呢個陽台咧就唔係好大嚇，呢個陽台咧就要3個半方嚇，即係就係3個半平方咁樣，即係細細嘅陽台。呢邊咧就邊度咧？就係對住咧，即係嗰個高鐵啦。嗱，大家望得到啦嚇，呢個高鐵軌道啦嚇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啦。呢度嘅視覺咧都係 OK 㗎嚇，真係冇咩，即係唔係話冇咩遮擋啦。嗱，成個視覺真係都 OK 噶。我而家呢個路層咧就係低路層嚇，就係唔係高路層，就係咁樣嚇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，都冇遮擋。同埋咧對面咧嗰度就係長通希園，嗰度就係長通希園噶啦嚇，嗰度就係長通希園。呢邊咧就係大潤發嚇，呢度嗱嗰個紅色字嗰度就係大潤發噶啦嚇，就係咁樣噶啦嚇。今次我哋入去嗰個廚房區架先嚇，我哋而家咧就係到咗嗰個客廳噶啦嚇，而家到咗呢個客廳嚇，呢個客廳咧佢都係。即係買嗰啲咧都係 O-C 嘅嚇，呢啲梳化 O-C 嘅嚇，都係 O-C 款嚇。但係呢個開間咧，呢個開間有3.8米，呢個開間即係呢個廳嘅開間3.8米，同埋咧都做埋呢啲 O-C 嘅，即係呢啲款式都係 O-C 嘅款嚇，睇上嚟都 OK 嚇。雖然咧有啲年份，但係佢都保養得幾好。同埋咧，佢呢啲咧都係做咗個梳化背景牆啦嚇，梳化背景牆呢度咧就好似甩咗咁樣嚇。甩咗噶啦嚇，呢度係甩咗，即係第時你唔中意都可以換咗佢，或者係即係貼埋一樣嘅配上去都 OK 嘅嚇。即係呢邊咧，佢都係一樣嚇，做咗大理石嘅電視背景牆，同埋咧都係做咗一個框架啦嚇，大家都會呢啲都係做咗框架。兩邊咧佢都係即係做咗啲燈，做咗啲燈。呢度咧仲有鏡仔嚇，即係可以照鏡，即係都可以嘅嚇。呢度呢個鏡都可以照下個鏡嘅，就係咁樣嘅啦嚇。成個都係 O-C。今次我哋嚟到第二個陽台嘅啦嚇，佢呢度咧就係南北通透嘅嚇。嗱，嚟到第二個陽台咧，佢呢度咧擠咗一張咁嘅嘢嚇，即係咁個茶几喺度嚇，即係有啲坐墊啦。但係咧呢個佢呢個即係陽台咧都要3.5米長嚇，即係呢度個開間咧有1.6米，呢度個開間就1.6米，長咧就3.6米，呢度咧。就1.6米咁樣嚇，即係嗰個開間就係咁樣噶啦。呢度就係對住邊度咧？就係對住下邊嘅，即係嗰個商業啦，就係嗰啲下邊嗰啲雞鋪啦。嗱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嚇。呢啲雞鋪咧都係要開噶嚇，下邊都好熱鬧噶嚇。特別就係晚黑咧，仲更加熱鬧噶嚇。呢邊過去咧就係嗰個過到嗰邊咧就係一個又係一個好大嘅嚇，即係又係一個樓盤嚟嘅。就係叫咩名？一陣間突然間諗唔起啦。今次咧就係呢邊睡房區咧，我哋又係第一間房嚇，即係第一間房咧，佢呢度咧呢個平方咧都有10個平方咁樣嚇。佢呢度咧放咗一個1.5米嘅床。
嗱呢度呢邊咧都放咗床頭櫃，都吊咗頂嚇，成個 O 式嘅。嗱都有埋冷氣機，同埋呢度咧有個飄台嚇。呢個飄台咧嗱下低咧都係啱啱望住嗰個長島戲園呢邊嘅，就係咁樣。呢度咧都係做咗嗰個即係收納櫃咧，即係做咗吊頂噶啦嚇。呢度咧佢都係做咗啲即係裝飾啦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嚇。佢都係做咗啲裝飾嚇，就係咁樣噶啦。跟住我哋嚟到第二間房噶啦嚇。呢個房咧一樣嚇，都係10個平方咁樣嚇，都係10個平方。嗱呢度咧都係一樣有個飄台啦。嗱呢個飄台咧又係一樣嚇，即係對住長通戲園呢邊嘅嚇，即係對住長通戲園呢邊嘅就係咁樣嚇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嚇。呢度有個飄台嚇，呢度咧就係1.5米嘅床啦。呢度都係兩邊咧擠咗床頭櫃同埋冷氣啦，吊咗頂啦。燈飾都係歐式噶啦，呢個床都係歐式噶啦，佢都係做咗床頭即係嗰啲背景噶嚇，都係做咗床頭背景就係咁樣噶啦嚇。同埋呢度咧，佢仲係可以做一個收納櫃，呢間房就冇做收納櫃噶啦嚇。其實呢個地方做個收納櫃咧嚇，做上去咧即係幾多山都夠擠噶啦，即係呢個位就係咁多，即係夠噶啦。即係你如果要電做，就算你自己中意都 OK 嘅。嗱呢度咧，佢仲係呢度可以呢度貼一幅畫咧，或者係做一格一格嗰啲咧，擠啲工藝品咧都 OK 嘅嚇。跟住我哋又有主臥啦，呢個主人房咧，佢都係呢個廁所好大嚇，呢個廁所咧，佢真係好大嘅啦。嗱，即係可以做一個乾沙分離啦，或者你喺呢度做個浴缸都得嚇，即係呢個位係夠嘅，即係睇自己點樣安排嚇。喺度即係嗰啲放即係嗰啲架啦，即係嗰啲洗頭水嗰啲啦嚇，佢配嗰啲咧都係歐式款嚟嘅嚇，佢成個嗰啲沖涼嗰啲花灑都係歐式嘅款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呢度就係一個倉啦嚇，佢都封埋嘅嚇，就係咁樣。呢度咧就係要馬桶啦，同埋呢度都係標配啦，即係洗手盆下低咧一樣唔可以擠嘢嚇，係咁樣。呢度咧就係一個鏡仔，就係咁樣噶啦嚇。呢度就係毛巾架啦嚇，就係咁樣嚇。呢個主要嘅洗手間就係咁嘅情況噶啦。咁你入到嚟呢度咧，嗱佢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收納櫃嘅嚇，呢度做咗個收納櫃。其實佢呢個地方都好大嚇，你用起身都 OK 嘅嚇。嗱，佢呢個主人房咧有加埋廁所咧，有15個方啦。加埋廁所呢個主人房加埋廁所要15個方。嗱呢度咧佢就係擺咗一個歐式嘅床啦，歐式嘅即係擺咗個歐式嘅 sofa 就係咁樣嚇。呢啲地方咧以前咧都係兩個床頭櫃啦，佢就擠到呢邊啦，就係咁樣。呢啲都係歐式床啦，同埋都係即係床頭嘅背景啦嚇，呢啲都係做咗噶啦嚇，都係吊頂歐式嘅嚇，同埋咧都係擠埋電視、即係冷氣機啦嚇，都係配齊嘅。呢套房咧就係咁樣噶啦嚇，大家都望咗噶啦嚇。跟住咧，我總結下呢套房嚇，呢套房咧佢就係即係單價咧就5100萬，總價咧我哋會報嘅係實價嚇，就係63萬。呢個平方咧就係122個平方，即係月供咧就2100萬。呢個我而家企喺呢個單位咧，就係即係博廣場上邊嘅嚇，即係一個單位嚇。即係下低咧就係亞博廣場啦，對面咧就係大潤發啦，即係我哋側邊咧就係嗰個天虹啦，對面咧都仲係有嗰啲農貿市場嚇。跟住咧，我報嘅都係實價嚇。如果大家對呢套房咧感興趣咧，就加我微信或者係 WeChat，我喺呢度等你喎。下一集見。